56歲行山人士曾成基星期日喺西貢龍蝦灣行山失蹤嘅事件，幾個部門由星期日起聯合展開行動，搜索歷時長達13個鐘。據了解，喺行動當中，一個喺民安隊服務咗長達36年嘅3級隊員，因為天氣酷熱出現熱衰竭嘅症狀。民安隊發言人回覆我哋查詢嗰陣，證實有一個民安隊隊員星期一中午喺西貢完成搜救行動之後，身體唔舒服，要由政府飛行服務隊直升機送院。佢目前情況穩定，正等待緊進一步檢查。發言人又話，民安隊已經派人去探佢同致意慰問，並會提供一切所需嘅協助。